因為咧呢度咧住呢度咧係包水電煤氣乜都包曬。Council test 你只係政府淨係幫我俾800磅啦，即係最盡噶啦應該係。咁我自己補15磅一個禮拜，咁我一個月補60磅，即係四個禮拜補60磅啦。咁咁咧呢度咧係刀啊都冇嘅，咁所以咧淨係用呢把餐刀咧，睇曬呢把係最利噶啦，但係咧都都係切唔到呢幾嚿，一遇到呢啲咁樣白色嘅嘢咧，係切唔到，咁只能夠切到啲咁多多咯。咁呢個咧係最平嘅牛肉嚟噶，真係，睇下睇呢個啦，已經食咗第五餐啦，即係覺得好抵食啊，係。今日係咪23號？係應該到今晚需要食，其實已經係食咗成個禮拜，每日都攞少少嚟。我之前咧係食素嘅，不過因為食素太貴啦，所以要食翻 meat 同埋唔夠營養個人係，因為其實以前喺英國咧，因為都食素咧，係要成日去買啲好好，譬如買啲豆腐啊，食嗰啲即係有啲知道要補充翻一啲營養嗰啲，其實都幾貴，但係反而 meat 咧就係好平嘅，咁就咁我而家要食翻啦咁樣。因為是最便宜的食 meat， 因為這塊東西切不開，只能夠整塊這樣吃，之前都咬到傻了。跟住這裡還有一包蝦的都是 Tesco 買的，減價的時候買的，也要吃的了，雪了整個星期。一會看看煮什麼吃先。